不過咧，客人同廣州嗰啲茶樓比咧，可能清遠呢度啲市民唔係好中意飲茶，所以哇嚟到呢度咧，仲見到呢種啊和雀花啊，似唔似一隻雀咧？譬如話呢個在建的長隆國際森林度假村啦，咁除此之外，當然仲有溫泉啦，新銀盞溫泉啦，銀盞溫泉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清遠啦，我身邊咧就係飛來湖公園啊。咁我哋今日嚟到清遠，先同大家去飲餐茶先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嗱，呢個茶樓咧係位於公園隔離啦，亦都係旅遊區隔離嘅。Hello， 我入咗嚟茶樓啦。呢個茶樓叫做一點一滴茶樓啊。其實啲格局咧都幾似廣州嗰啲茶樓嘅。嗱，譬如話佢哋會有呢種自助嘅茶具啦，自己沖茶啦。不過咧，客人同廣州嗰啲茶樓比咧，可能清遠呢度啲市民唔係好中意飲茶，所以其實上座率咧大概咁上下咯。不過當然亦都有可能係因為時間嘅原因啦，而家都差唔多11點啦。不過其實咧，佢係好靠近公園㗎，可能係平時做遊客生意居多吧。但係隔離就係公園，飛來湖公園啊。咁佢呢度嘅茶位咧，嗱，我揀咗一款普洱啊，係6蚊雞一位嘅。即使係普通嘅茶，亦都唔貴啊。大廳茶位3蚊一位。好，咁又嚟讀下餐牌先啦。首先第一個就最出名嘅係蝦餃王。咁鑑於上次去飲茶咧，觀眾話我食得蝦餃太多啦，今次就唔點蝦餃。佢係名點嚟嘅，名點價格係23蚊一份。嗱，譬如呢個時蔬牛肉球超點嘅價格咧係17蚊一份嘅。咁至於我今日咧就想食下鳳爪啊，都好耐未食過鳳爪啦。佢係尾點嚟嘅，19蚊一份。哇，價格其實都唔算太平喎。咁除咗嗰啲傳統嘅嘢食之外咧，仲有呢個新派啊，芝士糯米雞9個8一位。呢個就好似平啲啦，不過太流啦。咁另外一道點心咧，我係想點呢個古法馬拉糕啊，睇上去賣相唔錯喎。大點嘅價格係9蚊嘅啫。咁鑑於我係一個人過嚟嘅，我冇可能點咁多嘢食嘅，到時候會有觀眾話啊，你食咁多嘢或者要打包，咁就唔好啦。我哋就點呢兩樣。咁除咗點心餐之外，話仲有呢啲咁有特色嘅當地特色嘅菜系啦，譬如話呢個燒雞宴裏邊話有雞肉啦、有貝啦、有肉丸啦、有蔬菜啦，198蚊一份嘅啫。咁甚至乎或者呢個咧應該係豬肚包羊肉嚟嘅，個名幾搞笑，叫元帥包羊柳，238蚊一煲嘅。如果唔係一個人過嚟嘅咧，或者咁晏啲嘅話咧，呢個好啊，38蚊蓮藕煲喎。嚟得清遠，梗係要食雞啦！點滴水晶雞98蚊隻，哇，價格唔平啊嚇！甚至乎下邊仲有金錢草蒸青頭鴨啊！呢一道菜咧喺廣州不常見啊嚇，我真係第一次聽。原來用呢個叫做金錢草係可以蒸到嘢食㗎。我嘢食就送咗上嚟啦。首先係呢個馬拉糕，睇上去唔算好大，因為廣州嗰啲見到咧係擠滿成個蒸籠㗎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呢個要咁樣拎過嚟啦，因為啲汁滿到寫晒，就係呢個蒸鳳爪啦。睇上去有4到5隻啦，呢邊就花生多啲嘅，但係中間咧還好，花生唔算太多。咁我開始食嘢啦，其實都有少少肚餓，而家都11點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到中午飯時間，我嘅雙手係清潔過嘅，先試下個馬拉糕先啦。據說咧，正宗嘅馬拉糕啊，會由麵粉啦、雞蛋啦、豬油啦、牛油發酵3日而成嘅。咁最尾梗係蒸好佢啦。咁佢下邊咧係會有呢度又會硬身少少啦，上邊會有好多氣孔嘅。呢個馬拉糕咧，佢調味都唔算太甜啊，幾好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喺廣州食到有啲馬拉糕，可能佢哋唔係太正宗。有時候咧會放啲核桃啦，好細粒嘅核桃，因為我唔係太中意嗰種嘅咧。咁啊，呢個馬拉糕雖然份量細咗啲，咁但係其實味道都幾好嘅。所以咧，以前啲馬拉糕啊仲會落豬油添嘅。不過我條脷咁渣，我梗係食唔出有豬油味嘅。不過雞蛋嘅香味係有嘅。好，接落嚟就試下個鳳爪啦。鳳爪亦都係我飲茶其中一個至愛嚟嘅。呢度嘅鳳爪唔算係太大嘅。
我記得咧食過最大隻鳳爪咧，應該係喺沙面島上邊嘅橋尾，哇！嗰啲就係好大隻。咁啊呢度正常 size，因為鳳爪係需要經過炸啦，同埋佢嘅紫金醬咧，哇！見到啲油其實都真係幾多嘅。不過喺呢個角度望埋咧，應該又炸得幾腍，因為通常我哋食鳳爪咧係追求佢先將個鳳爪炸到好腍嘅，咁樣佢先至入味啊嘛。如果炸得唔腍咧，唔好食嘅，嗰啲味去唔到鳳爪裏邊。嗱，我啱先試過一嚿啦，實話實說真係好油，不過咧炸得好入味。呢啲咧唔可以成日食個咯，成日食就係頂唔順啦。但係偶爾食一次亦都唔錯啊，真係幾油嘅。同埋嗰啲醬咧調味又幾好喎。點講咧？係會有一種甜甜地、鹹鹹地嘅味道，比喺廣州食到嗰啲咧係會更鹹多啲啲咁多，啲啲嘅啫。咁至於花生呢部分咧，冇廣州食到嗰啲咁腍㗎，係啊，佢係會硬少少嘅，咁亦都正常啦。花生係咪 ？Hello， 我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價錢實在真係唔貴，最尾埋單係36蚊嘅啫。當然啦，馬拉糕啊平啲，茶位都係6蚊雞一位。鳳爪其實我覺得 OK 啊，就真係油咗啲咁多嘅啫，其他一切還好。佢嘅調味咧係恰到好處嘅，唔會太鹹，亦都唔會太甜嘅喎。咁啊，大家下次嚟到呢個餐廳可以過嚟試一下。不過可能咧，因為可能清遠人唔係太喜歡飲茶，又或者係呢度比較離老城區比較遠啦，咁有呢幾個原因，咁所以其實上座率就係一般啲啦。好，咁啊接落嚟咧，既然我哋一場嚟到呢個飛來湖公園，我哋又同大家喺度行下。據說呢度仲有一個摩天輪嘅，過去睇下。咁喺湖嘅周邊咧，亦都會有好多呢種比較高檔嘅住宅啦。喺清遠市區嚟講咧，係算價格比較高。但我啱先上網查過啦，因為附近嗰啲房地產中介比較少，唔同大家去睇。好似呢一種咁望到湖嘅咧，圍繞都係5000零6000蚊就有選擇㗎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清遠行情係6763蚊啊。嗱，譬如呢一個咁啊，應該比較近啦，875米，90萬，總共有191個平方啊。急售180度全湖，又或者呢個先搞笑啊！正選疫情影響。業主投資失敗，22萬有85個平方啊！不過咧，通常呢啲投資失敗嘅樓咧，最好唔好買啦，係咪？嗱，甚至乎再落嚟少少啊，蝶翠花園清城區3室2廳45萬啫。不過咧，就確實係好少廣州人會買屋買到嚟呢度嘅，通常係會去到花都北邊啊。花都北邊一個叫美林湖嘅地方，裏邊配套非常齊全啦，又有嘢食，大家可以想象下，應該係一個叫低配版嘅祈福新村啦，你就當係咁啦嚇，新啲啲咁多嘅，住嘅人冇咁多，咁啊當然係冇地鐵噶啦嚇，價格都唔會太貴，都好似係萬鬆啲一個平方咯。飛來湖呢度咧，其實係有3個湖之多㗎。咁我哋而家去緊嘅咧係最西邊嘅湖啊，嗰度亦都係旅遊景點比較多。譬如話剛才提及過嘅摩天輪啦嚇，同埋嗰度亦都係會有一個遊船碼頭㗎。喺湖邊咧，亦都會有好多發燒友啊喺度釣魚啊。我啱先行過咧，都好多魚啊。嗱，好似面前呢度咁啊，塘邊咧呢度，我一行過咧，嗰啲魚就會喐噶啦。嗱，下邊係咪？啱先咧見到有人啊，仲攞個彈叉一彈，咁就可以彈到一條魚上嚟噶。唔係嗰種塘虱嚟噶，而係一啲好似鯽魚咁樣嘅嘢咯。嗱，啱先咪同大家講過呢度樓價嘅，見唔見到正前方寫住麓湖雪亭嗰個樓盤啊？上邊寫住單價6字頭，住城區雙學府啊！咁至於鏡頭慢慢轉過右邊咧，就係一個摩天輪嘅地方，我哋過去摩天輪嗰度睇下。哇！嚟到呢度咧，仲見到呢種禾雀花。似唔似一隻雀咧？曾經好多年之前我都嚟過清遠旅遊嘅，當時應該跟住公司嘅同事好似係300節活動就唔好問我點解，我都會跟埋去啦嚇，我執頭執尾嘅啫。
咁咧係會見到紅色嗰種禾雀花啊。至於呢種咧係白色嘅。話說呢個禾雀花咧係清遠嘅市花嚟嘅喎，原來佢係好似一隻禾雀咁啊，所以得名嘅。通常花開佢花期係會比較短嘅，花開通常都係會3月到4月就已經係嗰啲花凋謝㗎啦。咁所以咧去到3-8節時間咧，其實最多嘅旅遊資源就係去睇禾雀花啦。嗱，好似前邊呢啲咁咧，其實已經開始準備凋謝啦。因為天氣一熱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好容易變到呢種咧巢曬咁嘅感覺。同埋咧睇佢嘅外形啊嚇，有少少似有少少似咧我哋廣州嘅木棉花嘅。清遠呢度咧係好多旅遊資源嘅，極為豐富㗎。譬如話呢個在建的長隆國際森林度假村啦。咁除此之外，當然仲有溫泉啦，新銀盞溫泉啦、銀盞溫泉啦、飛來寺啦，上邊仲會有飛來峽添。咁而去到清遠嘅最南邊咧，就接壤廣州啦。呢個就係剛才所提及嘅美林湖啦，美林湖小鎮啊，就係嗰個比較接近廣州嘅樓盤，裏邊都幾多廣州人住嘅。咁而面前咧就係呢個遊船碼頭啦。喂，價格都唔平㗎喎，70蚊半個鐘。又或者平啲嘅2到4人腳踏船，40蚊半個鐘。既然講開溫泉，我就同大家講下溫泉啦。我第一次浸溫泉咧，其實就嚟清遠啊，應該係清新溫泉吧。還 OK 啦。咁後來咧大個咗啦，就入咗公司度做。咁當時公司會有旅遊業務啊嘛，去見一位領導啊，隔離公司嘅領導咧，咁佢喺度當時喺度教育緊佢下邊啲同事，下邊啲同事咧喺度講緊啊，今次我哋帶呢個團去邊度好咧咁，因為咧帶嘅客人咧，其實都係領導嚟嘅，都係我哋總公司嗰啲領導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嗰一位主持人嗰一位話事人咧，佢就教育緊佢下邊嗰啲人喎。佢話：你覺得揀呢個溫泉好咩？全部都係煲水嘅啦。其實咧，以我嘅認知啊嚇，台山我就唔講啦嚇。譬如喺廣州周邊呢啲溫泉咧，其實應該只有從化同埋惠州北邊嗰啲係真溫泉，其他咧都係燒鍋爐水嘅。咁至於廣州以外、廣州周邊以外嗰啲溫泉咧，我首推咧就古兜溫泉啦，裏邊啲嘢食就 OK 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嘅溫泉咧係應該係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啊，我都浸過一次，應該係叫做一種有鐵質好豐富嘅溫泉嚟嘅。浸落去之後咧，可能我個人熱氣啊，咁啊又浸得耐啊，嗰個膝頭哥咧係損晒嘅。咁如果係流嘢嘅話咧，即係掟包嗰啲味料落去浸嗰種咧，就不必啦，係啊。哇！終於嚟到摩天輪下邊啦！離遠睇又好大，嚟到下邊睇上去又好似唔係好大喎。好似咧佢嘅票價係20蚊嘅，聽講話會轉一圈咧，大概20分鐘到嘅喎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20蚊一位，我咁位高咧，呢啲係唔適合我㗎。咁啊，純粹係過嚟睇下啫。據說呢度有一個清遠雞博物館啊！就喺前邊嘅啫，啱先我哋食嘢嗰度附近啦。我哋又帶大家過去睇下先。死啦，唔知有冇開門咧？依家已經12點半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公園好大，但係景點唔算極多。而且咧，仲有我身後邊呢個清遠雞文化博物館，不過好可惜係冇開門嘅，冇可能咁啱嚟到中午呢個時候啦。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